咦，點解又嚟到灣仔洽和中心16樓呢？咁啊，梗係因為1年1度嘅香港車仔展又嚟啦。咁啊，我哋帶大家入去睇下啲咩睇先。哇！一入到嚟啊，就見到啊 Pod Race 大個展位，同埋咧放咗2架真車喺度啊。雖然咧係改裝過嚟，外形咧都唔同咗，但係咧如果認得佢哋最特色嘅位置啊嘅朋友都知道呢一架就係一架 Q 版嘅 GTR Skyline 啊。今次 Pod Race 咧就主打幾款嘅會場限定版，咁啊梗係有呢一架啦。另外仲有呢一架 Benz 係可以拆開個前蓋同埋後蓋嘅。咁而家 Pod Race 咧近年咧佢哋啲車仔咧基本上咧都係可以咧做到開門啊、開甲啊呢啲嘅模式噶啦。另外仲有呢3款都係 Pod Race 嘅今次嘅會場限定啊。仲有頭先睇到嗰架1:1真車嘅 Q 版 GTR 咧，都係今次嘅會場限定版。咁呢個當然就唔係1:1啦，呢個1:64，但係咧亦都好勁啊，亦都可以打開咧嗰個 engine 嘅蓋喺度啊。嗱，嚟到呢一度啦 ，Mastermind 嘅展位啊，見到一架好大架嘅 G63喺度。大到咧畫面都擺唔晒啊！咁啊點解咧？咁啊梗係因為要去買佢哋呢一架嘅 G63嘅1:64嘅模型啦。嗱，今次咧 Mastermind 咧主要咧就係呢幾隻會場限定版啊！哇，睇睇咁咧金色銀色咧就係 Chase Car 嚟嘅 ，Chase Car 咧就即係咧到時咧叫當盲盒要抽啊，一個隱藏版嘅意思咁樣嘅。又嚟到煙佬嘅展位啦，咁啊大家見到。靚女 model 手上面拎住嘅就係今次嘅會場限定版啊！咁煙佬64呢個展位咧，亦都擺咗好多車仔喺度咧 display 俾大家睇睇嘅。咁啊，之前有好多出過唔少嘅產品啦。咁另外咧，煙佬64咧亦都有出呢一個嘅場景系列，同埋咧佢哋亦都整咗個特別嘅盒。佢哋裝住架車啊，咁啊有一種好似痛袋嘅玩法，咁啊俾你帶住架車咧周圍走啦。咁咧現場咧好多人咧就係排隊咧買緊呢一套嘅會場限定版啦。咁咧佢個包裝咧都非常之靚嘅，係可以用呢一個銀盒咧打開攞出嚟嘅形式咁樣去做，好有型，好靚。又嚟到 Trans Hobby 同埋 Toki Doki 嘅展位啦，當然亦都有呢個真車同埋靚女 model 啦。咁亦都有今次嘅會場限定版。咁今次咧 Trans Hobby TH 咧就帶咗呢一套嘅1週年紀念版本咧俾大家啦。仲有就係頭先可以見到 model 姐姐拎住嘅會場限定版啦，同埋頭先嗰架真車嘅1:64車仔版啦。嚟到 Tiny 嘅展位咧，就會見到佢整咗個1:64嘅遙控車場，亦都有火車軌喺上面行嘅。咁咧可以見到好多大人小朋友好開心咧，攞住個遙控器咧喺度操控緊佢哋玩嗰架嘅遙控車仔啦。除咗頭先大家見到嘅大型品牌展位之外咧，呢度亦都有好多獨立商店咧擺展參展咧，去零售一啲車仔嘅。咁嚟到 Tiny 嘅展位咧，大家咧亦都會見到咧呢度有一架的士嘅1:1喺度啊。
咁睇到呢一架綠色的士咧，就知道咧佢一定會係今次嘅會場限定版啦。咁呢架咧就係頭先咧嘅1:1真車嘅1:64 model 啦。咁咧原來咧兩道門啦，同埋咧 engine 蓋咧都係可以打開嘅。咁就係同香港重機 crossover。另外嚟到另一個車仔品牌 Almost Real 嘅展位啦。咁咧可以睇到佢今次咧雖然咧就冇呢個會場限定，但係亦都咧帶咗一啲咧手法產品過嚟。咁例如呢一架咧就係今次嘅會場手法啦。大家睇到啊，好可愛，好 Q 啊！咁同埋呢架咧 S-Class 嘅 Benz Pullman 咧，都係今次咧嘅會場手法啊！呢架 BBR 品牌推出嘅法拉利 F80咧，我就好想買啦，因為咧可以做到車門 engine 蓋全開，而且裡面咧啲零件都好精細咁展現咗出嚟，好靚嘅。咁咧呢度咧亦都睇到啊 ，Almost Real 咧自己推出嘅 Pagani。咁咧之前咧就係因為做工精細咧而一舉成名啊！咁大家可以睇到啦，佢哋嘅 Pagani 咧都係以蓋可以全開咧，咁可以睇到裡面啊 engine 啊、死氣喉啊、一啲件啊，咁咧真係做得好精細。咁咧又嚟到 Motor Helix 同埋 Kiloworks 嘅展位啦。咁大家咧又會見到大架 RWB 嘅 Porsche 咧擺咗喺度啦。咁咧相信大家都會估到噶啦。咁今次咧嘅會場限定版咧，就一定會係呢一架車啦。咁呢一次咧呢一架咧就係今次 Motor Helix 咧嘅會場限定版啦。咁佢哋好有心機啊！呢邊咧就做咗咧港島區嘅拉花喺個車門度。咁而另外一面咧就係呢度啦，九龍區嘅拉花，好靚仔啊！除咗頭先嗰架 Porsche 之外咧 ，Motor Helix 咧亦都為今次咧會場咧準備咗唔同嘅會場限定版，例如呢架 Civic Type R 啊，咁佢有黃色嘅會場限定版啦，亦都有白色啦，白色咧仲會包埋呢個佢嘅特別 engine 添，亦都有藍色啊，呢一個特別拉花嘅，又嚟到 Pico 64嘅展位啦。咁咧就見到一架法拉利啊296，咁啊見到有真車擺喺度，亦都會知道啦，佢一定會有呢個同樣嘅會場限定啊。咁今次咧 Pico 咧亦都整咗一個會場限定俾大家嘅，就係呢一個咧 Evolution 咧連埋車庫啊，咁啊作為今次嘅會場限定啊。咁啊大家可以睇到啦，好精細啊，成個場景好靚。咁而且咧，佢咧呢一架 Evolution 咧，仲可以換呢個泵把啊、engine 啊呢啲咧都可以拆出嚟換嘅。咁咧而家又嚟到 Timex Works 嘅展位啦，真係人山人海啊！咁呢度咧亦都見到 Pan-Am Rocket Bunny R32嘅真車喺度，而上面咧仲有 Lulu 豬嘅拉花。咁咧好似話之後咧就會出呢一個產品啊，都有啲期待。真係唔知由幾時開始咧，大家咧就變咗咧，但凡有呢一個會場限定版咧，就要將會場限定版嘅真車咧1:1咧帶嚟呢個車仔展嘅現場啦。咁咧呢度啦，見到啦，呢架特別版的士啊 ，Liberty Rock 嘅 R32啊，係有出呢一個會場限定版。咁又嚟到呢一度啦 ，Obsessed。係一個香港本地嘅服裝品牌嚟嘅，咁但係咧，因為佢哋咧之前咧都有贊助阿 Adrian 啊一個本地車手，咁所以咧佢哋都有出一啲特別拉花嘅車仔啊，同煙佬合作。咁咧聽聞咧呢一架車仔咧應該賣埋今次咧差唔多賣晒啦，
咁所以咧，有興趣嘅朋友都可以嚟睇睇。而家 Agent 咧，亦都會喺呢兩日咧過嚟簽名嘅。咁咧，除咗講咗成日車仔之外咧，Obsessed 咧，你都係有一啲服裝產品嚟，呢個袋仔啦，同埋一啲 T 啊。咁啊 T-shirt 上面咧，仲有啊呢個車仔嘅襟章喺度。跟住嚟到 BM Creation 啦，BM Creation 咧，今次咧亦都帶咗一個好巨型嘅會場限定俾大家，係點樣咧？就係呢個啦，噔噔，哇！成個車庫啊！咁咧呢一個咧套裝咧，其實咧都性價比幾好啊！點解咧？因為成個車房再加埋車，再加埋人仔，就599。咁人仔咧呢度咧有4款人仔，咁啊盲盒抽3款。咁另外咧車仔就係咁嘅樣啦。咁啊嚟到 Takara Tomy 卡嘅展位啦。今次咧前一排咧都已經係一個話題之作啊，沸沸揚揚嘅一個自動停車場啦。哇！大家睇到啦，哇！全自動啊，用遙控操作，好正啊！咁呢個停車場咧就適合啲咧收藏好多車仔嘅朋友啦。咁咧以後咧佢哋咧就可以將啲車仔咧泊晒落去啦。咁咧而家咧會場咧仲做緊一個預訂嘅 Tomica CW， 究竟係咩咧？就係呢個 Tomica Custom Works 啦。咁咧就係 Tomica 嘅一條新嘅 line 啊。咁咧亦都係主打而家嘅精品車仔市場啊。咁大家可以睇到啦。呢啲拉花啊、啲轆啊都係用翻膠胎啊，門又可以打開。今次咧做得好精細啊！咁另外咧可以再睇睇呢一架 NSX 啦。咁咧佢個 engine 蓋咧都係可以打開噶。咁睇嚟今次咧 Tomica 都好有野心啊，同埋啲轆咧可以睇得出係好靚仔嘅。仲有一個特別嘅玩法係咩咧？就係佢可以換轆噶，只要咁樣轉開咧，就可以換一個新轆放翻上去。哇！呢一個簡易換轆嘅方式，睇嚟真係有啲心機，真係唔錯。嚟緊咧10月咧就有現貨啦，而家咧就預訂當中，敬請期待。咁頭先就講咗呢個 Tomica Custom Works 嘅車仔，咁咧即刻睇翻一架1比1嘅真車先。話就話係香港車仔展啊，但係有時咧你入到會場，你都好容易混淆成為咧係香港跑車展啊。點解咧？因為個個展位咧基本上咧都會有一架咧真嘅跑車咧就放咗喺度嘅，就好似今次 Works Model 咁啊，放咗呢架 Evolution 喺度。咁呢架頭先咧真車就見到啦。咁今次車仔展嘅會場限定咧就係咁樣嘅。咁佢哋都有一個 CMYK 嘅版本咧。嗱，嚟到布魯可啦，布魯可咧今次咧都有擺呢個車仔展，亦都有會場限定喺度啊。咁大家睇到呢一架蝙蝠車啦，就係其中一隻嘅會場限定。而另外呢一架都係會場限定版。咁除咗呢兩架蝙蝠車之外咧，其實仲有好多唔同嘅蝙蝠車喺度。咁亦都唔係淨係局限於蝙蝠車嘅，仲有超人系列嘅車，佢哋都有啊。咁亦都唔係淨係局限於超人系列嘅車嘅，佢哋咧係 Transformer 系列嘅車都有。咁所以咧，布魯可咧都真係正式進軍緊呢個車仔市場啦。
呢兩架咧就係我最中意嘅蝙蝠車啦。咁咧，布魯可出得好有心機啊！點解咧？佢呢個車嘅門咧係可以打開嘅，呢架都得啊！又嚟到爆人場景同埋 Subtle Dreams 嘅展位啦。咁啊，見到兩位主理人喺度，同埋今次嘅會場限定版就係呢兩個1:64嘅人仔喺度啦。咁呢啲咧都係極度限量啊！聽聞咧每人得20套嘅啫，真係手快有手慢冇。而且大家可以睇到啊，啲上色咧真係非常非常仔細。咁咧連眼耳口鼻咧畫埋出嚟，係好誇張啊！咁另外一個車仔展限定咧，就係大家見到呢一個啦，又係1:64嘅汽水機啊，超級迷你啊！而且裏面咧仲要係有燈，可以叉電玩嘅添。咁只要咧咁樣一拍，就可以叉到電噶啦。而且咧仲可以咧用磁吸嘅方式咧轉換其他模出嚟嘅。爆人場景啊嘛，最緊要係咩啊？有場景啊！你睇下呢一個，呢啲咧拎嚟咧擺埋個 backdrop 咧，影相咧就真係一流啦。佢仲可以咧調校嗰個燈啊嘅光亮度啊。頭先係咪好多嘢睇咧？其實現場仲有更加多嘢睇嘅。咁大家如果上嚟咧，記得啦，8月21至23號嚟到合和酒店嘅16樓，我哋香港車仔展見。